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同 Chaco 嘅分享頻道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咩新 product 呢？噔噔，呢個就係 Petrol 嘅寵物耳部細胞修護液同埋呢一個眼部嘅細胞修護液。咁呢兩款呢，其實呢對於平時毛孩啦、對眼部清潔啦同埋耳部清潔呢都非常之有用嘅喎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到底入邊當中係啲咩成分先。咁日常呢一款呢，就可以將1、2滴啦滴落狗狗嘅眼睛入邊，作為日常保健嘅。咁首先就掹開個蓋啦，跟住佢會好似人類嘅嗰種精華滴管咁樣樣㗎。然之後好似幫人類滴眼藥水咁。擎住咗呢隻眼度，跟住咁滴1、2滴啦，咁然之後就可以幫佢揾紙巾抹咗佢，咁就可以咧減少佢平時啲淚腺啊問題啦。咁如果佢本身狗狗隻眼睛入邊咧有炎症嘅話咧，都可以咧幫佢用呢一個咧修護液咧嚟到去作為一個咧舒緩炎症啦，減少淚痕嘅問題嘅。咁如果佢本身做過手術嘅話咧，都好建議使用嘅喎。咁跟住就到呢一隻啦，呢一個咧就係耳仔配方嚟嘅。咁其實可以作為咧，如果狗狗佢入邊有染蟎啊，或者係有炎症嘅話咧，都可以用呢一個耳部細胞修護液咧嚟到去滴落去個耳仔入邊，舒緩佢嗰個過敏啦、異物引起嘅瘙癢啊，去除耳蟎啊。舒緩耳部嘅感染、中耳炎等症狀嘅，咁保持佢哋嘅耳朵健康啦，延遲聽力嘅下降啦。咁其實平時用法好簡單嘅啫，咁扭開個蓋啦。sorry 扭錯咗添。扭開呢個蓋啦，跟住然之後佢有一個咁樣尖尖頭嘅，咁啊豎起你嘅耳朵，係啦，咁就將佢咁樣樣啦，剔高佢，跟住然之後滴2滴，捽，跟住然之後佢就會咁樣係啦揈出嚟。咁揈出嚟之後呢，咁就其實基本上呢，你可以如果佢仲有啲，就可以幫佢揾紙巾，係啦抹翻乾佢。咁如果佢係有炎症嘅話呢，咁就都建議翻呢。咁可能呢，每一日就喺個耳仔裏邊滴2至3次啦，咁就係作為日常嘅保養啦。如果佢本身有耳蟎或者有炎症嘅問題嘅話呢，就建議每一日重複3至4次呢，咁就可以呢令到佢哋呢有最佳嘅效果，同埋可以舒緩佢嘅炎症嘅。咁另外一邊耳仔我哋都示範埋啦。好，係啦，剔高佢嘅耳仔，滴2滴。捽，係啦，咁樣揈出嚟之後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今日嘅日常護理頻道就完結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